今年我就係覺得我驚到啊，咁你銀行筆錢咪唔使擲住咯，即係唔係跟足網上佢哋嘅要求嘅資料咧，冇錯就可以搞掂件事嘅。三好啱，因為明明我循規蹈矩做晒所有嘢，我新鮮我金，即係有啲新嘢令到你預測唔到嘅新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Lia 啊。我係阿凡啊，嚟泰國退休玩簽證真係好似馬拉松咁啊，係啊，每年一次。聽到好多網友嘅 comment 啦，大部分都話好怕見到移民局啲職員啦，好煩啦。每一次去到移民局呢，個感覺係好緊張嘅，因為開邊飯唔知道啦。有啲官員呢啲面口唔係幾好嘅。冇咁啊，官字兩個口都係大細噶啦。簽證呢個項目呢，我哋都經常分享嘅，到而家呢都有成6-7年啦。即係咁講，我每年去呢移民局呢，就好似你真係考啲公開試。我哋好似好有經驗啦，但係有啲嘢呢，其實呢，佢突然間啲玩法唔同呢，我哋其實都係硬啃嘅。呢個 game 呢，我覺得好多人都好討厭去玩，但係又冇辦法，因為你過嚟泰國生活呢，你實在係要面對嘅。除非銀包有鬆動嘅呢，買精英簽證完全唔使顧慮咁多。應該都係咁講，移民局呢都係用錢可以解決好多問題嘅。呢個係事實。喂，咁今集其實呢，我哋就想講下啲簽證嘢啦。帶啲咩文件嘅 list 呢係好簡單嘅啫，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咁簡單呢？有時有啲嘢呢，可能大家都唔知道我哋背後遇過啲咩事嘅。咁我反而覺得嗰啲先係最珍貴，因為成個過程呢，唔係你俾晒文件就 OK 咯。今年我就係覺得幾經典嘅，即係唔係跟足網上佢哋嘅要求嘅資料呢，就可以搞掂件事嘅。咁可能有啲新網友呢就會覺得混亂啦。究竟阿 Lee 同埋阿凡以前係揸啲咩簽證留喺泰國嘅呢？咁以前呢，阿凡就係獨立申請退休簽啦，而我呢就係依親簽證嘅。阿凡呢初初呢喺香港申請 Non-OA Visa 過嚟做退休簽呢，佢係需要每一年買份保險嘅。再咁樣買落去呢，就真係窮退噶啦，我哋窮退都唔掂啊！係啊，香港又買，呢度又買，哇！咁個支出真係實在太大啦。呢邊個保險就係 extra 嘅。交泰國呢一份因為退休簽而買嘅保險呢，每年都因應申請人嘅年齡增長而加價嘅，而且牽涉到簽證嘅保險呢係特別貴㗎。所以我哋兩個呢，不嬲都想放棄咗舊有嘅簽證，而且我知道呢，過嚟泰國申請一個獨立嘅簽證之後呢，而第二年呢，我係有資格可以直接轉做依親簽證嘅。咁當然有一紮文件要交啦。咁無論如何，嗰啲文件呢，其實我都已經有齊㗎啦。點解我咁想最終轉返做依親簽證嘅呢？就係因為可以將嗰80萬匹解凍咯，因為依親簽證係唔需要財務證明㗎。所以上年我呢就放棄咗我嘅依親簽，阿凡亦都放棄咗佢喺香港申請嘅退休簽證。我哋返香港過下冷河，然後呢就再返嚟泰國，各自申請一個獨立嘅退休簽證嘅。點解我要講得咁詳細？第一，我怕新嘅網友唔係太明白啦。而且如果我唔講清楚啲，大家就唔知道我跟住落嚟呢點解喺布吉島移民局咁激氣啦。我以上講嘅方法有冇同移民局 confirm 下先決定去做嘅呢？梗係有啦。我簡單啲講下一個正常嘅退休簽證程序先啦。首先好似我哋跨省搬咗過嚟布吉島啦，我哋第一件事呢，揾咗個住址先。簽好晒租約啦，如果你係買樓咪買樓咯，總之你要有個住址嘅證明，跟住呢，就拎呢個住址嘅證明呢，就去做 TM30啦。咁有好多網友問我，喂，咁我住幾日係咪都可以申請個住址證明呢？芭提雅有講過6個月以上都可以試下申請嘅。布吉島呢，就話要1年咯，case by case 嘅。你知啲官員嘅嘢啦，所以呢，各處鄉村各處例啦，但係都需要報啦，一句講晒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去開始申請呢個長居簽證啦。喺嗰陣時呢，我哋喺曼谷搬去芭提雅呢係好順利嘅。總之我哋嘅文件齊就得㗎啦，佢都帶唔到我哋嘅。
咁但係今年我哋嚟到布吉島，係咪真係咁順利呢？我哋啱嚟布吉島嘅時候呢，嚟九十回坡啊，各樣嘢啊， TM30啊，發覺呢嗰啲官員好好嘅。我未見過職員同我喺度講笑啊，好清晰啊！即係嗰啲講佢哋嘅做法好清晰。哇！卒之有間正常啲嘅移民局啦。係啊，正常啲嘅移民局啊，比之前嘅曼谷啊、芭提雅啊，甚至另一個省份更加正常。咁一如以往啦，我哋要搞簽證啦，梗係去移民局探下路，攞啲 form 啦。咁啊，順便問埋佢究竟咧需要啲咩資料咧？咁但係點啊？有嘢要爆啊！好爆啊！都幾爆㗎。我哋而家示範下點啊？你阿張生，你今日嚟想點啊？我就想再續個 O Visa。續 O 續簽 O Visa， Visa 你攞你個 passport 嚟俾我睇下。講埋啦，我老婆就想做醫親嘅，今年轉醫親啦嚇。咁passport 俾佢睇啦，咁佢睇完之後呢，就你舊年係喺春武里嗰邊喎，即係芭提雅嗰邊啦。咁今年叫乜嚟呢度啊？咁我想移居呢邊住咯，即係中意布吉啦。睇完之後呢，佢其實已經有啲唔知點啊嘛。移得你咁爽啊！係咁，佢都好似佢答唔到我問題咁喎。係咯。咁佢就話即係攞咗入去俾個官啦，即係我諗佢高級啲嘅上司睇啦。都等咗好耐咯。風遮住個樣㗎，即係我哋睇唔到佢個樣。咁我哋都等咗好耐。當時我哋係下晝，已經冇咩要簽證嘅人坐喺度啦。係冇咩，但係都等好耐嘅，等到好耐，真係等好耐，都諗住係冇問題啦。呢啲好小事啫，點解要等咁耐啊？咁後來呢，佢出咗嚟，個職員出到嚟呢，就遞咗一張紙俾我哋。咁我心諗咩紙啊？唔係有啲咩特別嘢係嘛？咁原來張紙呢，只不過係申請 Non-O Visa 續簽要帶啲咩文件啫。咁點知佢喺上面呢，開始畫嘢喎，大佬。開始攞支筆呢，查嘢喎。最大件事嘅呢，就係佢將儲嗰80萬匹嘅期限隨手一揮改咗。正常嚟講呢，嚟泰國申請退休簽證，無論你新申請又好，續簽都好啦，你見官嘅時候呢，喺嗰一日嘅之前3個月，同埋批咗證之後，即係佢核實咗你啲資料啦，都俾埋你嘅簽證之後嗰3個月呢。呢段時間呢，你嗰80萬匹喺銀行呢應該係凍結咗嘅。咁其餘嘅日子呢，你係可以喐嘅，但係都唔可以少過40萬匹噶嘛。簡單一句，你銀行嘅存款只可以有多，就唔可以少過官方指定嘅數目嘅。咁而家呢個移民局嘅職員呢，就將呢個時間呢交叉咗。嗱，第一啦，佢未交叉之前呢，嗰張紙已經轉咗個遊戲規則㗎啦，就話呢80萬匹呢係全年12個月都係要凍結。但係我哋嘅 case 呢，就要2年不動產，即係唔可以喐動嗰筆錢嘅。佢第一句同我哋講呢，就係因為你係跨省嚟嘅，咁佢話佢嘅上司呢提供一個特別嘅服務俾我哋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會賴嘢啦，除非你真係好有錢，你完全唔喐嗰筆錢啦。即係話你好有錢嘅啫。唔係有錢，即係有啲人會攞入錢換錢啊嘛。咁你1年內咧，你完全唔喐佢咧先 OK 嘅。但係我哋嘅 case 咧，因為我哋跨省啊，我哋需要2年內咧係未喐過呢筆錢。跟住第二樣嘢咧，仲話因為我咧想轉醫親，我之前嗰個印咧係 Chopuli 嘅春武里嘅。咁如果要咁樣轉嘅話咧，佢哋咧係唔容許嘅。一係咧，佢哋就當係特別事收我17K，即係意思話佢估你都係交唔到24個月㗎啦。咁所以可能佢覺得係食硬你嘅。另外我自己轉醫親要17匹。呢啲係灰色地帶啊！講真。咁嗰下我同阿凡嚇窒咗啦，就翻嚟屋企，我從來未試過為咗簽證咧發噩夢。即係嗰17K 咧，可能大家覺得喂，講緊都係幾千蚊啫喎，你唔係俾唔起啊嘛？咪問題係我過去嗰咁多年我都係自己簽，而我冇俾過咁嘅錢，我條氣好唔順咯。唔係啊，俾咗之後可能會成日心好噏，即係好似唔知點，因為明明我循規蹈矩做晒所有嘢，我哋俾個 passport 佢咧，佢都同時間咧
即刻 check 我哋嘅 record，有冇 full 即係嗰啲黑名 agent 單啊，有冇係啊 full agent 啊，或者有冇其他啲黑名單啦嗰啲嘢。大家而家要留意啦，咁佢哋佢哋真係有個黑名單㗎，佢又 show 俾我哋睇喎。咁阿凡嗰個 list 裏面咧係冇嘢咯。都問我哋點解嚟布吉啊？點解你喺巴提亞住都好，布吉好咩？佢話布吉又多人又多車，係啊，又好繁忙咁。我覺得嗰幾條問題簡直係象徵式到。唔係佢可能覺得你係咪有喺第度做咗啲犯法嘢啊？咁走咗嚟呢邊即係。嗰下我真係好憎 KK 園同埋嗰啲灰產。都可能有呢個原因啊，都即係咪逃避啊？即係有啲咩走過呢邊嚇。新網友可能唔知道點解我哋對於佢要延長時間嘅規定呢咁鬼懊惱啊！因為之前呢，我哋喺芭提亞全倉嘅物品呢，就全部因為意外而焚毀咗。好多平時覺得冇用嘅嘢，而家就浮現晒出上嚟啦。即係啲舊嘅銀行簿啊，好多 document 嘅嘢，即係有用嘅重要嘢都燒咗。同埋銀行簿係冇得保靚㗎，我諗大家都清楚啦。大約得1年咗啫，其他啲 record 咧就冇晒㗎啦，變成咧需要銀行叫佢哋幫我編翻啲舊有嘅資料，啲 statement 啊，各樣嘢，即係過去2年嘅嘢。銀行經理咧第一次聽點解有人跨省過嚟要編2年 statement 嘅咧？呢個銀行經理都非常之好，幫我哋編咗一沓好似電話簿半個電話簿咁厚嘅。都要錢㗎嗰個200都。咁但係都搞咗大半日啊嗰度。好彩都算係咁啊！好彩都編到出嚟。喂，阿凡，咁數數下你啲文件都齊晒喎，有勝數。係啊，除非佢哋到時又突然間有啲咩諗咗啲咩特別嘅要求啊，係啦。有啲咩新招數？收窄，冇錯。你啊笑得過癮啦，但係問題喺我度喎。我而家咧就有兩難啦。第一係咧我就俾嗰17000匹俾嗰啲職員啦，然後就將我嘅獨立簽證變成依親簽證。一係咧就返香港由頭申請過。咁其實我係唔介意返香港由頭申請過嘅，即係如果玩嘢嘅話。但係問題咧，而家移民局嘅政策其實係改咗嘅。如果老公嚟到泰國申請 Non-O Visa 係成功批核嘅話咧，但係老婆喺香港申請依親咧，唔知點解好多 case 都係唔批，移民局係完全冇解釋嘅。咁呢一啲咧，亦都係我好多網友已經證實咗㗎啦。你知道喺香港申請呢樣嘢要申請幾耐？你唔知嘅，咁你真係要停喺香港啦。好多嘢即係諗翻好多嘢搞嘅，即係你香港要住酒店或者住喺邊度，為咗呢單嘢而去係為咗個17000蚊。討論過之後咧，都係拱阿凡去申請咗先。係啊，總之我個 pass 咗先算。去到移民局咧。移民官唔開心喎，個樣咧即係好不屑喎，做唔成我哋生意喎，跟住就開始挑剔我哋嗰啲 statement 啦。因為我哋嗰80萬匹咧係分開幾筆數入銀行嘅，要佢自己去加翻一啲數咧，佢覺得好頭痛，好麻煩，直頭係黑面咯。然後咧就開始有啲留難我哋咯，佢會睇你嗰80萬匹有冇離開過定期戶口。離開咗幾耐，去咗邊，佢都要追蹤翻噶嘛。呢個我哋好明白嘅，但係佢扮唔識睇嗰度，我覺得好老土咯。結果係有驚無險嘅，佢點挑剔都好啦，我哋都俾咗啲資料佢，而佢最後呢，就叫阿凡，你第2日再嚟啦，咁就叫我哋放低1900匹。咁嗰陣時呢，我個心呢都覺得應該係 OK 噶啦，但係其實呢，我哋都係50-50嘅啫個心目中。結果第2日去到呢，就真係攞咗咯個證件。今次個經歷呢，都覺得之前未遇到嘅。同埋阿凡 OK 咗之後呢，起碼我覺得一個人已經 OK 咗啦。我呢邊呢筆又點算好呢？阿凡呢就好尊重我嘅，佢俾我揸主意。我呢就自己死都唔俾嗰17K 噶啦。我覺得我唔會助長佢哋呢班人嘅。咁點算好呢？因為呢，我上年呢先由依親轉做獨立簽證嘅啫，所以我銀行戶口呢就只有15個月嘅存款財務證明嘅啫，即管搏一搏睇下佢哋收唔收啦。
佢哋玩阿凡呢就玩咗幾轉啦，阿凡淨係去銀行呢都去咗3轉啦，咁我呢都去咗2轉嘅。今次我嘅資料我自己覺得我執得好齊噶啦，再去移民局，咦？點知移民局門口嘅職員同埋裏面嘅職員呢眉來眼去喎，我真係唔係誇張噶，佢哋真係咁樣噶，好 teamwork 嘅。門口嘅職員就問我：你唔係申請依親簽證咩？咦？我2個禮拜前問過嘅嘢，佢記得喎，佢竟然問翻我喎，真係好記性啊！可能我哋新搬嚟布吉島啦，所以呢，呢啲生面口嘅樣呢，佢哋特別有印象。揭一揭我啲文件，我覺得佢哋直頭係冇咩 check 到我啲嘢，然後就收我1900匹，咁結果呢，收我1900匹。當時我咁諗，佢1900匹係咪真係批咗啊？即係我自己都唔係好相信啊。然後佢就叫我你第2日嚟拎 passport 啦咁。咁結果我哋第2日去呢，係冇事發生，係好順利咁樣攞到我今年長居嘅簽證咯。都算好彩啦，有驚無險啦。覺得本身就覺得係一件好簡單嘅事，但係今次估唔到我哋都卻步，即係覺得咦，搬嚟布吉第一個歡迎我哋嘅事呢，就係申請唔到呢個簽證，諗好多即係冇諗到需要考慮嘅嘢發生咯，係咯。有啲咩我哋可以提下大家嘅呢？如果大家過嚟做退休簽證，而家一定要有銀行戶口啦。咁我諗其實喺我建議呢，就如果你真係諗住下一年都會喺泰國住啊咁啦，咁個80萬呢，就非必要呢，就盡量保持喺個銀行度咯。係啊，今年個例真係變成1年內唔可以喐動嘅，布吉係咁啦。呢個應該係最新嘅例嚟㗎。佢淨白紙黑字有份 checklist 呢，係其中一條文呢係咁寫嘅。啲舊有嘅銀行簿打咗簿滿晒啦，釘咗2個窿廢咗嗰啲都要儲住咯。仲有一樣嘢諗到呢，就係其實佢哋喺個過程中要求我哋喺芭提雅住嗰個合租約啊。係啊。佢都要我哋。係啊，呢樣我都講漏咗。如果要我哋俾佢睇㗎，好彩我哋都 keep 住。而家呢，近呢2-3年嘅簽證呢，都係要影屋企嘅家居相嘅，屋企嘅門口要影埋門牌，好清晰嘅。即係冇自拍啦。係啊，芭提雅唔接受。芭提雅就唔接受自拍。我哋曾經有一張相，其中係自拍嘅，咁都要翻屋企重新影過。我都建議冇自拍啦。係咯，挑剔起上嚟真係好難講嘅。第二樣呢，就係地圖。芭提雅呢，就要同埋曼谷呢，就需要你即場畫你屋企嘅地圖啦。布吉呢，就需要你即係要 show 個經緯度啊咁。好多謝大家聽我同阿凡呢講咁耐，希望大家唔會嫌我哋沉啦。咁係咁噶啦，你搬到一笪地方，即係有辣有唔辣嘅。咁簽證呢度呢，你話難又得，唔難又得啦。不過大家而家聽到呢一度呢，我都要送份小禮物俾大家嘅，就係簽證懶人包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有份文件寫晒呢而家最新簽證要求嘅文件，同埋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嘅。如果大家真係要嚟泰國簽證嘅話呢，就可以攞呢份文件參考下啦。有一樣嘢好緊要㗎，大家要記住啦。移民局規定，銀行存款嘅證明更新日期係必須同你提交簽證申請嘅日期要一致㗎。即係話，如果你要去移民局申請簽證嘅話，喺同一日就記住去打簿仔，顯示出同一日嘅日期啦。相信大家走少好多冤枉路嘅。希望呢條片幫到有需要嘅人咯。咁如果覺得今集對你有幫助嘅話呢，麻煩大家喺留言區俾個1字，撳個 like， 未訂閱嘅就訂閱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終於搞掂啦，就係喺布吉第一次啱布吉搞完晒嗰啲緊張。今次真係唔簡單啦，原來轉省呢唔係想像中咁易啦。